MV 特別之處咧，就係我係變咗一個小粉絲嘅身份，就代入咗我粉絲嘅一個心聲同埋一個精神嘅狀態。咁當然啦，呢個偶像咧就係我哋嘅 Chantelle 啦，佢做呢個 idol，然後我就係一個小宅男，好喜歡 Chantelle 嘅小宅男，咁就見到佢嘅時候咧，我就會好興奮、好開心，會有一個活力去繼續努力去做我自己嘅工作咁樣咯。呢個就係嗰個 MV 嘅設計啦。就算天物會做你，晴天雨天都要一起。啱啱收到 demo 咧，就係覺得Johnny 係俾咗一個好大嘅難題我，因為咧我係so far未試過一首咁 funky 咁有活力嘅歌啦。我大部分嘅單曲都係比較係抒情歌為主嘅。知道呢首歌我要去自己填詞，因為覺得我自己填詞咧會更加表達到我對於我嘅粉絲嘅感謝啦，同埋可以講到多啲我同佢哋一齊相處嘅點點滴滴。不歡的時光，揮不去躲於心底的吻。呢首歌咧係送俾我嘅粉絲嘅一個禮物，亦都係送俾我自己30歲嘅一個禮物。因為呢段時間粉絲們追隨咗我5-6年嘅時間咧，我覺得係好難得，同埋好需要多謝佢哋一直你嘅陪伴。而中間嘅所有點點滴滴對我嚟講係成長，所有嘢都好重要。呢個過程我都好交俾我嘅親愛嘅 Johnny Yim 老師，因為我好相信佢嘅決定。係啊，佢俾到我嘅嘢一定係最好嘅，所以我呢個編曲啊、監製啊、嗰個 melody 係要點樣，我都交晒俾佢，我係完全冇擔心過嘅。都好多謝 Johnny， 好多謝海豚導演呢個幫忙同埋前後嘅 crew。咁當然啦，我覺得真係要多謝嘅就係即係拔刀相助嘅 Chantelle， 因為我覺得揾 Chantelle 嚟做一個女主角咧，真係天下太平。我希望喺我嘅粉絲心目中係佢哋嘅 my only 啦，我亦都希望每一位嘅粉絲喺我心目中都係 my only， 即係想話俾你哋聽，你哋有幾咁重要，同埋你哋每一個俾嘅力量俾我，對我嚟講都好重要。希望大家可以喺一個心情愉悅嘅時候去聽呢首歌，或者喺你哋嘅有難處嘅時候，都用呢首歌嚟鼓勵翻自己。特別係我個 fans 啦，係因為佢哋會更加感受到呢段時間陪伴我係經歷咗幾多嘢。其實有好多好開心嘅點滴，好想同大家一齊去回憶，一齊去回味。